好靚嘅，呢個戒指係薄切啊，寫到明薄切。跟住有個包包啦，再加個呢個係唔好以為咖啡嚟嘅，係蘑菇湯。蘑菇湯，蘑菇湯，但係頭先你同我講咩啊？加多幾多錢？有好似話18蚊嘅，加多係，但係我哋其實唔需要咯，我哋好飽。呢個意粉，個樣就係少少削喎。呢嚿係咩嚟嘅咧？係咩嚟嘅咧？芝士？芝士啊，係咪？我覺得咁要可能都好食嘅，撈下啦。呢只係蛋嚟嘅喎，係嘛？係咪流心蛋啊？哇！真係喎，流心蛋嚟嘅。我哋分埋2嚿㗎，係嘛，老公？我哋2嚿嘅 size 一樣㗎。好似鋸扒咁啊！係啊，等咗成幾耐啊？依家幾多點咧？等半個鐘我哋話，不過唔知係咪真係半個鐘，應該有啊。整翻杯咖啡啊，好濟胃啊嘛，嗰嚿嘢。不過唔係我哋杯茶咯，嗰嚿威靈頓牛扒，即係唔係我哋杯茶。個味道都唔啱㗎，唔啱就好怪啊！唔好講話佢啱唔啱先，係，即係個味都唔係我哋啱先。好怪咯，我覺得就嗰個味唔係我接受到咯。